彌陀佛咧發咗一個願啊，叫做咧菩薩悟一切智。即係咩意思咧？就係講緊咧，其實阿彌陀佛成佛嘅時候咧，就希望咧喺國中嘅菩薩啦，即係喺極樂國土嘅菩薩，都可以咧有佛嘅智慧嘅佛嘅智慧咧係演說，係啦，呢個就係阿彌陀佛發嘅願。即係咩意思咧？去到極樂國土嘅眾生都好似咧好似佛咁，有好多嘅智慧。咦，智慧係可以俾佢愛嚟係演說嘅。係啦，即係可以講經說法，甚至有智慧係起好多嘢嘅。係啦，其實咧佛嘅智慧咧係斷眾一切煩惱，即係佛咧嘅智慧就係冇煩惱嘅，同埋知道晒所有嘅實相，亦都知道好多嘅無所不知嘅智慧。呢個係佛嘅智慧。係啦，咁咧，但係咧，去到極樂國土嗰個眾生啦，其實去到極樂國土嘅天人啦，佢會有神通嘅。咁佢有神通遍十方，但係咧，阿彌陀佛覺得佢有神通，但係佢可能未必有一個佛嘅智慧去講經說法，去開示人啊。咁所以咧就有呢個願啦，就希望去到極樂國土嘅天人菩薩都能夠咧有佛嘅智慧，可以咧去説法演説啊，係啦。咁除咗係演説之外咧，其實咧仲有可以愛嚟有智慧啦，可以去到諸佛嘅國土咧，係擊大法鼓啦，仲有咧可以去見大法蟲啦，係啦，同埋咧最終目標咧係希望廣度一切眾生，係啦。咁其實咧，佢講咧，其實阿彌陀佛咧發嘅有一個願就係講過咧，係話去到去國土嘅所有菩薩啦，都能夠成就有一切嘅智慧。咁咧，希望佢哋善談諸法秘要之義，係啦，即係希望佢哋可以講到咧佛法啦，係啦，同埋講到佢好深明達智。係啦，令到咧佢哋可以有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咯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阿彌陀佛咧曾經講嘅發嘅願嚟嘅，係啦，因地發願，係啦。咁咧其實咧佛咧會覺得咧智慧咧係本自具足嘅。咩叫本自具足咧？個個人本來都有噶啦，即係每一個人都有，但係因為有兩樣嘅，所以我哋冇咗個智慧。呢個好重要。有邊兩樣有冇咗智慧咧？原來我哋就會有一個叫煩惱障。我哋有兩個障礙，一個煩惱障。煩惱障係咩咧？煩惱障即係話我哋俾煩惱係遮住咗我哋嘅智慧，係啦，令到我哋咧係見思域啊，即係好思想嘅思，疑惑嘅惑，係啦。咁咧另外一個障咧就係叫做所知障，係啦，呢個就係好嚴重，即係好重要。所知障就係睇唔到實相，睇唔到真實嘅嘢，呢啲叫所知障，係啦。咁即係無明惑啦，係啦，即係無明惑，同埋叫做塵沙惑域，係啦，即係咧將呢啲嘢咧遮住咗個智慧，係啦，即係第一睇唔到實相咯，睇唔到真實嘅嘢。第二樣嘢係睇唔到入邊好煩惱，俾啲煩惱遮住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哋都好希望咧係減少煩惱，減低煩惱。減少煩惱做咩咧？冇煩惱會令到我哋嘅智慧生起，係啦。呢個就係好重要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，阿彌陀佛咧就係去到極樂嘅國土嘅天人啦，都係會加持佢哋嘅。加持係咩咧？就係希望消除咗佢哋兩個障礙。呢兩個障礙就係煩惱同埋呢個無明，係啦，所知障、煩惱障同埋所知障，令到喺兩個障咧係圓潤咁樣消除，然後咧得到咧有五眼，係啦，又得到清淨嘅五眼。咁得到清淨五眼之前咧，都要有一個叫淨明心、清淨明心啊。係啦，淨明心咁先會有個清淨五眼。咁邊五眼咧就會有肉眼咯、